珠海樓市大變天啊！單價一字頭咧，竟然可以買到珠海市中心嘅住宅喎！嗱，呢個價錢何必去買金灣、斗門啊？呢個樓盤咧，25分鐘直達港珠澳大橋關口噶啦，並且全部都係現樓嚟噶。我哋依家咧跟住我嘅鏡頭上去睇睇佢。嗱，呢一個咧係101方嘅大橫廳。佢做到4房單位喎，嗱101方咧做到橫廳4房係十分之少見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6人坐嘅餐台，呢邊咧仲有一個飄窗台，即係平時咧可以坐嘅。咁我哋呢邊咧就係廚房啦。呢度嘅推拉門咧嗱都係好實用嘅。我哋依家過嚟入嚟睇睇啊 ，L 路型嘅廚房帶埋一個飄窗，包括咧採光都係唔錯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個雙門冰箱嘅位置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咧過嚟呢邊睇下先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入戶玄關位置，鞋櫃都喺呢邊噶啦。咁我哋左手邊咧就有一間房同埋一個洗手間。嗱，呢個洗手間咧大家可以睇睇，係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嗱，呢度咧係做咗一個書房嘅設計。嗱，呢個樓盤咧咁去到呢個明月輕軌站咧只需要5分鐘嘅時間。咁包括大家去到最 hit 嘅山姆會員店咧，都係只需要8分鐘嘅時間，包括去到澳園廣場都係。呢邊咧就係露台嘅位置，咁大家咧可以望出去，全部都係現樓嘅狀態噶啦，唔使擔心呢個爛尾嘅風險。嗱，我哋而家咧繼續睇翻第二間房。嗱，睇下第二間房咧就唔算話好大。OK， 我哋而家過嚟睇睇第三間房。呢一間咧係作為一個公主房啦。咁呢一個屋苑咧，佢除咗呢個戶型之外咧，仲有69、89同埋呢個戶型嘅。咁如果大家想要細少少嘅，都可以揀翻2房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位置，佢咧做到3邊嘅落床位，望落去嘅話咧就係成個花園嘅景觀。嗱，呢個主人房係十分之好用噶啦。呢邊咧仲有一個我哋嘅一個套間。OK。呢一個咧就係101方嘅大橫廳嘅一個戶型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戶型嘅，又係珠海市中心嘅，不妨喺我評論區留言3個6，我發啲資料俾你望望啊！